Hello，大家好啊！今日同大家睇嘅係3至4人單位，咁啊間2間房嘅。咁先睇睇個廳先，廳鋪600乘600磚啦。入門呢度呢，就做咗組獅字櫃嘅，獅子櫃。然之後呢，就用咗玻璃趟門磨砂玻璃去間房嘅。咁喺前面呢度啦趟門打開咧，見到咧成組衣櫃，咁收納空間非常足夠。然後咧做咗張4尺床，跟住側邊呢間房就係掩門啦。呢間房大啲，4尺半床嚟嘅，連埋咧床尾呢度做咗3尺半嘅吊櫃，有埋咧玻璃門嘅，擺飾物嘅。床側邊呢就係書台啦，同埋成組到頂嘅衣櫃，呢個位置呢就偷空啦，擺嘢都方便啲嘅。